慈愛天父，感謝你因耶穌嘅降生，為我哋帶來咗救贖嘅希望。喺佢嘅誕生入邊，我哋睇到你無限嘅慈愛同埋恩典，使我哋能夠脫離黑暗，步入光明。主啊，你將耶穌賜俾我哋，佢嚟到世上，以佢嘅生命嚟交換我哋嘅罪孽，賜予我哋永恆嘅生命。求你喺呢個聖誕節賜予我哋一顆謙卑嘅心，讓我哋能夠好似牧羊人咁，帶住敬畏同埋渴望去揾嗰位降生嘅基督。讓我哋喺日常生活入邊活出你嘅愛，願我哋嘅心靈因佢嘅